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租時組嘅葉慧玲 Janice。好細個我就已經喺教會學校長大，逢星期六日呢，我都返團契、返主日學嘅。喺當時呢，我就覺得我自己已經係一個基督徒。當時我都未受浸嘅。其實自細返教會，我可能係當係一個遊戲嘅地方。雖然有即係小朋友啊，大家一齊玩啊咁樣。咁我完全係可能都唔知道咩叫做耶穌基督嘅。喺我年紀越嚟越大嘅之後呢，我發覺我嘅信仰呢係完全冇成長過嘅。喺我結婚之後呢，其實屋企人呢都有邀請我返教會。咁但係因為人嘅懶惰啦，同埋都好多嘅誘惑啦，咁令到我呢返下又冇返到。其實喺嗰幾年入邊呢，不斷有朋友呢邀請我返教會，但係都係懶啊、藉口啊，咁令到自己冇返到。直至到3年前，我屋企人突然間患病，醫生打電話同我講話係一個好罕有嘅病，要小心嘅處理。喺當時我一個人喺屋企接到呢個電話，我覺得好沮喪、好困擾同埋好焦慮，唔知點算好。突然間我喺度同自己講，點解我唔去祈禱呢？因為我真係太耐冇祈禱啦。我覺得喺當其時喺我要需要神嘅時候去祈禱，好似係一個好唔應該嘅事。咁但係我實在冇其他辦法，咁我就祈禱。喺祈禱入邊呢，我就改咗我自己一向對神祈禱嗰個壞習慣，就係淨係識得求、識得問，甚至去埋怨神，點解你唔聽我禱告？點解你唔俾我想要嘅嘢我？我將呢個壞習慣，我竟然係冇提過呢樣嘢。我只係喺禱告入邊，我只係求神俾平安我，俾智慧我，俾精力我去安排我屋企人嘅事。我係一個好容易失眠嘅人嚟嘅。當其時我覺得我一定會失眠，我一定會瞓唔到覺，因為好憂慮屋企人嘅病。但係當我禱告完之後，我嗰晚係瞓得非常之好，係比平時更加好。就係因為咁樣，我先有精神去照顧我患病嘅屋企人。我感謝主。喺由揾一個好專業同埋合適嘅醫生當中，我哋係漫無目的咁樣揾。雖然有屋企人去介紹一啲醫生俾我哋，但係因為呢個病比較特別，所以亦都唔係咁容易揾到一個好有信心嘅醫生。但係神嘅安排之下，竟然我收到一個成10幾年都冇揾我嘅朋友話俾我聽，佢先生由醫院出咗嚟做私家醫生，咁佢係一個腫瘤科醫生嚟嘅。當日我覺得係神一個好奇妙嘅安排。咁我就諮詢呢位朋友嘅先生嘅意見，就由呢位醫生俾我意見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到一位好專業嘅醫生。因為咁樣，神亦都安排咗一個好順利嘅手術俾我屋企人。喺成個由揾醫生到安排手術嘅過程入邊，我完完全全感受到主一直都帶領着我。嗰刻我知道其實神係冇離開過我嘅，縱使我係咁多年都失信於佢，但係主仍然係俾信心我，好似聖經上面所講嘅浪子回頭一樣。神呢用愛去等嗰個浪子返嚟屋企，嗰段時間神其實都係用佢嘅愛去令我去回轉。其實神嘅愛係超乎我哋人嘅想象，佢嘅恩典係夠我哋用，但係我哋一定要自己知道感恩，我哋先回望到神俾我哋嘅一切。喺家人恢復健康之後呢，我妹妹同我妹夫就鼓勵我返嚟千麥教會做崇拜，好感恩。我亦都參加咗幸福小組，跟住之後我加入咗細胞小組。喺我入細胞小組嘅時候，我見到細胞小組入邊嘅姊妹，佢哋對神嗰個敬畏、嗰個順服，我真係好慚愧。所謂自細返基督教學校喺教會學校長大嘅人，其實對神係毫無認識，嗰種片面嘅認識係幫唔到我哋嘅。我希望日後好似小組入邊嘅姊妹一樣去虔誠去愛主，因為小組嘅姊妹嘅影響，我比以前睇多咗聖經，亦都做多咗靈修。喺聖經入邊，我學識咗好多神嘅話語。當你睇一聖經嘅時候，你去反省自己嘅時候，亦都係去嗒真啲神嘅話語嘅時候，你嘅得着係比你就咁聽係好好多嘅。喺禱告入邊，我亦都感到我自己逐漸與神親近。識得點樣去親近神，識得點樣去同神去說話。喺呢個時候，我先知道點樣先為之係一個真正嘅基督徒。而家我成日時時都提醒自己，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去逃避神，因為神已經俾咗好多次回轉嘅機會俾我。我要好好學習做一個神喜悅嘅信徒。上個星期我哋參加咗浸禮，係要見證神喺我身上嘅作工。係神點樣去改變我，
讓我嘅生命不再一樣，活出一個豐盛嘅人生。我喺度分享我最中意嘅金句俾大家。我的恩典夠你用，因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軟弱上顯得完全。哥林多後書12章9節。願神都祝福大家。哈利路亞，感謝主。記得訂閱親密見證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同埋幫手分享、點讚，等更多人認識神。